係菠蘿核其中一個成員叫馮偉京。咁呢，我哋就上年就受到樂廠嘅邀請，做咗個為期1年嘅 residence 啦。咁之後呢，我哋就呈現咗一個叫做粵廠來客嘅展覽。咁菠蘿核呢，就係由6個人一齊喺廣州嘅一個藝術團體啦。咁我哋平時會一齊做創作啦，一齊做拍攝啦，一齊生活啦咁樣嘅。咁咧喺呢一次展覽入邊咧，我哋就呈現咗好似後邊咁樣嘅呢啲布藝嘅作品啦。佢係用植物染料，包括一啲縫紉嘅工藝啦，同埋綠廠嘅好多人嘅幫手一齊做出嚟嘅。然後咧，我哋喺呢啲佈景嘅基礎上咧，就拍咗一個仿色琴咁樣嘅3集嘅連續劇啦。咁係一個關於海外歸僑翻到嚟中國嘅一個華僑農場背景嘅咁樣一個故事框架。